嗱，你話如果長者咁呢個麵咁攞個兜筆你攪住佢咁啊，翻去蒸一蒸佢咁啊，食得嘅，好清晰指引嘅喎。但係如果佢可以寫埋仲有幾多分鐘咧，咁就成件事就更完美啦。咦，呢度冇乜人喎，係咪應該買個？廣州南站咧，先頭講過啊，好多線路啊，地鐵都有。觀眾早晨，而家係朝頭早，啱啱過咗8點，我所在位置西朗市場。咁今日嚟西朗市場做乜嘢咧？咁啊，梗係過嚟買餸啦。咁但係咧，另外仲有一件好得意嘅事情咧，就係有條新嘅地鐵開通啊！廣州市第22號線開通，係一條180公里嘅地鐵線路嚟嘅。咁啊，今日咧帶大家去試下。不過嗱，講下計劃先，有啲複雜嚇。首先咧，我嚟到西朗市場先去食個早餐先。咁有兩個選項。嗱，我哋之前食過嗰度嗰個炒牛河啦，非常之好，係嘛？咁咧裏邊咧仲有一個羊城嘅餃子店，未食過，買過佢哋啲餃子，但係未食過嘅。再嚟，仲有就係嗰個豬腸粉嗰檔，就豬紅湯嗰檔，咁啊2選1嚇。第二就係、大家會唔會聽見？咦，點解啲夫人去咗邊咧嚇？夫人咧原來就在家中嚇。而家因為天氣太凍啦，佢咧覺得應該要保溫啊，所以咧就在家中。今晚你就會聽到佢把聲噶啦。咁然之後食完早餐咧，我就係坐地鐵，一路咧可以坐到廣州南站嘅。哇，好勁喎！10零分鐘就到啦。先頭開車嘅時候聽新聞都聽到啦。到最後我會翻嚟市場買餸嘅。咁啊，因為點解咧？聽日咧，我哋就會去清遠啊。如無意外嘅話，去清遠咧，我哋就唔會買咁多嘢食嘅。咁啊，我阿爸阿媽咧又翻咗肇慶啦。咁啊，屋企咧又可以擺翻個廳嚟用啊，煎下啲牛扒啊、大肥牛啊嗰啲咁樣咧。咁但係發現咧，老婆琴晚話冇生菜喎，咁點辦啊？咁我去買啦，係嘛？冇錯，計劃就係咁啦。咁我哋而家先去食個早餐先。如果開咗呢一個地鐵站嘅話咧，應該大家香港觀眾嚟西朗市場會更方便㗎啦。咁即使各位香港觀眾未必會嚟西朗市場咧，廣州其他嘅市民嚟西朗市場就會更方便啦。因為咧，佢除咗由廣州南站過到嚟呢條22號線會經過啲咩地方咧？會經過番禺廣場啦，番禺廣場喎，應該大家好熟悉啦。又會經過祈福新村啦，即係市廣路啦，又會一路行咁樣嚟到呢個西朗市場嘅咁樣嘅。咁啊最尾咧好似係去到芳村㗎，芳村站即係上2站我哋咪去食燒烤，最尾嗰度睇見嗰啲咧我哋嚟食個早餐先咧。咁啊水果呢啲就肯定唔買啦，雞蛋我可能會買啲嘅，因為雞蛋擺連日都得㗎嘛。第一個早餐檔嗰度，咦都唔算太多人，唔係喎，都好多。前邊羊城嗰度食早餐啦，早餐檔呢度絕對唔會缺嘅。好多蒸包啊、牛腩粉啊，咁羊城係真係由細食到大嘅啦，就喺前邊。以前咧喺文化公園門口咧，咪有檔煎餃咁，就嗰個咯嚇。咁啊都係叫羊城嘅嗰陣，但係咧呢啲名咧。新用咧就唔可以再用翻羊城啊、廣州啊呢啲字眼㗎，咁所以佢加咗3點水上去咯。呢度做咩？哇！一早嚟買早餐，買呢啲紅糖鬆糕，即係對面方記竹升麵，試過有一次狂風暴雨，我哋去過嗰度避雨，個老細幾好人嘅。瀨粉都得啊，瀨粉。大中小都有啊！羊城咧就喺呢邊過去嘅，開通咗地鐵啊，啲阿姨嚟呢度買餸咪方便咯。唔係個個開電雞咧喺
喺番禺廣場過唔到嚟啊！呢度哇都好多人喎，不過有位羊城麵店正㗎。好啦，我嘅早餐到咗，韭菜麵好特殊啊！呢、個食法其實其實嘅韭菜唔係餃子換咗，唔係雲吞換咗餃子咁解嘅啫，應該係嚇。眼見咧都係好多長者喺度食㗎，早餐啊嘛，咁懶鬼得自己煮好多古仔聽㗎，不過咧唔好影人哋譬如話長者唔好食咁多粉咁咯。另外仲有事情咧就係、即係不吐不快啊！佢哋呢度咧啲味道肯定係唔差，因為都買過好多次，無論從個麵到個餃子，但係啲堂食嘅服務態度就真係不怎麼樣啦係一言難盡試下個餃子先咧。真係幾好嘅。佢啲餃子完全演繹到我哋廣東水餃嗰啲純粹嘅，煮完之後咧醬卜卜嘅。東北嗰啲餃子係細隻啲嘅，咁廣東餃子咧就可以攞筷子篤過去嘅，唔怕漏料幫。如果食東北餃子好似我咁樣吉嘅咧，人哋懂行嗰啲就會笑你，唔識食嘅咁係啊，因為東北餃子會再細啲，我哋廣東餃子咧就會大隻啲，你係真係好似一啖一啖咬，東北餃子就一啖一隻嘅嚇。好多叔叔阿姨嚟到呢度食早餐，叫一份大嘅翻去，佢哋就會攞個碗潷起食剩嗰啲嘅喎，真係知慳識儉嘅。除咗呢樣以外咧，其實確實都係嘅。莫講阿姨啊，我自己都係啦。20歲嗰陣同今年食量比起身，真係唔係好掂啲啦。係年紀大咗，食唔到咁多嘢，所以好多時候我哋出去咧食整都打包發嘅。譬如好似琴日中午咁，我哋又食咗之前嗰個羊肉煲食剩嗰啲啦。嗱，你話如果長者咁呢個麵攞個兜筆啲餃子佢翻去蒸一蒸佢就得嘅。自己食啫嘛，冇所謂。飽大家睇水果一點，味道真係冇得彈嘅。就算係個麵都好，竹升麵佢都唔係嗰種硬到鬼咁，因為佢知道啲客係年紀大啊嘛。你唔好食都唔會咁多叔叔阿姨走入去食完又去食鬧住嚟食咧，真係幾好，真幾好。講下啲一言難盡嘅故仔俾大家聽啊！喺裏邊就無謂講啦。首先我麵咧唔知點解我坐喺度等咗好耐都未到，可能佢冇呢個選項要 takeaway 啦。等咗好鬼耐。咁第二就係隔離台嗰個阿姨咧，即係咁佢係唔想用公筷，佢想用一次性筷子咁冇問題嘅。佢咧就使嗰個職員姐姐去攞，職員姐姐自己攞，好惡嗰種自己攞，惡到咩咁？即係自己都年紀唔細啦，都知道，其實邊個想洗人咧，就係年紀大咗行唔喐啫嘛。好似我老婆咁，都成日洗個女洗碗啦，係咪？你估佢真係想洗個女咩？自己洗咗2下搞掂啦，仲要左氹右氹，洗啦女，洗啦女咁，其實隻手凍啫嘛。好啦，我哋去地鐵站啊，仲有呢間又係啊，幾鬼火爆。仲有水靈角食嘅，呢度好啊，不過就人多咗啲咯。呢度後生會多啲咁啫，不過其實都係一樣。仲有馬蹄糕賣添，先後羊城咧就係我未食過堂食，果然味道都不錯。但係後邊嗰個啱水靈角呢度咧就食過幾次啦，堂食都不錯。試下新嗰間嘅啫。去地鐵站都方便嘅，喺呢度過去應該係，佢有指引嘅，就係去地鐵站有指引，喺地鐵站過嚟都肯定有指引嘅。講到前邊遮住俾阿姨呢個位，西朗地鐵 AB 出口或公交車站
冇錯，我哋就喺嗰度 A、B 出口啊。其實跟住啲人流已經得㗎啦。我諗啊，到農曆新年之前呢度仲旺啦。好啊，佢哋嘅呢個市場名咧叫江南麗朗市場，唔係叫西朗嘅，只不過咧我哋叫慣咗咁解嘅啫。因為我身邊有兩個經常會嚟西朗市場人都叫西朗市場嘅，佢唔會叫江南麗朗市場嘅。OK， 咧就係住喺呢度以前個出納嘅文英住咗30幾年嘅啦，都係叫西朗市場嘅。佢話30幾年啦，都有嘅，其實應該有嘅。咁啊，第二個咧就係以前一個波友啊，踢波㗎，佢就係市場買手嚟嘅，即係佢個公司咧係要買好多食材嘅，咁嚟西朗市場攞貨咯。咁啊，佢都係叫翻西朗市場㗎嚇。所以咧有啲媒體老師係真係叫老師啦，即係真係西朗市場啊，叫翻河南呢兩個字咁，你係會諗到河南省啊？唔會咩？你問下啲阿姨河南喺邊啊？係嘛？就係咁解啫嘛。但係字面上喺任何官方幾乎都冇河南兩個字噶嘛，係嘛？各位媒體老師啊嚇，我哋而家嚟坐新地鐵，哇！個個試貪新鮮嚟西朗啦，梗係22號線，有幾快咧？據說啊，佢有180公里嘅最快速度。另外咧，30分鐘咧就可以去得到番禺廣場噶啦。咁啊，究竟係咪咁咧？我哋睇下啦。同埋咧，佢係4到5分鐘就有一班噶啦，喺呢度入去。請記住呢個時間，我啱過安檢就係呢個時間。OK。至於去西朗市場嘅方向咧，就好多叔叔阿姨。哇！跟住啲人流啊行就得噶咯噃，應該係。區域咧其實都係最舊㗎，呢個區域咧係1號線轉廣佛線，咁啊1號線嗰啲人咧，大家睇唔睇到嗰度手扶梯落去嘅，嗰度落去就係1號線㗎啦。咁你可以去翻芳村啦，可以去公園前地鐵站啦。咁如果你喺公園前地鐵站咧，其實你要去西朗市場咧，就喺呢個位置出嚟㗎啦嚇。咁啊喺嗰度有手扶梯落去，又有步梯上嚟嘅。如果你要坐廣佛線，即係真係去佛山㗎啦嚇，同埋仲可以去得到沙縣市場嘅，咁啊廣佛線啦呢度。咁至於22號線咧，呢個方向。哦，嗰度有指引嘅嗱，寫住啦嚇。咁同埋咧呢度咧係廣州，我唔知算唔算第一條，應該唔係第一條嚟嘅，係有3條線路匯集㗎啦。喺呢度你睇得到啦嚇，1號線啦、22號線啦、10號線啦。同埋嗰度寫住有廣佛線嘅，好誇張嘅，因為其實我哋住咗幾廿年咧，即係睇住呢個地鐵站開啊，有時候都會唔認得㗎咯。就喺呢度，好多打工仔喺度轉線啊，廣佛線嗰啲啊喺呢度咧，咁啊就係轉1號線咯。黃沙啊嗰啲咧喺度轉線都方便嘅。今日坐22號線嘅，相信大多數咧都係試下新鮮、貪新鮮嘅啫。佢咧有個同學啊，我女喺番禺返學㗎嘛，地鐵站隔離啊，陳頭江啊，唔係 sorry，市廣路啊。咁然之後咧就講發達啦，開通咗呢個地鐵站，第翻幾易好多咁咯。一路行一路講，哇都好深喎轉線位嚟㗎。咁啊，其實個先頭鏡頭正前方過嚟嗰啲乘客咧就係廣佛線啊。咁啊，仲有你去楊基東又得啦，10號線。咁楊基東去到咁，你去珠江新城㗎咯噃。咁啊，繼續行咧就係我哋要去嘅22號線。咁啊，你如果行錯咗嚟喺度上翻去右1號線，嗰啲指引好清晰嘅。廣州地鐵咧就好少地方咧係會做到話你行錯一個路口就要坐多好多個時間就冇嘅。佢通常咧都係有好多機會俾你犯錯，容錯都比較高㗎。得啲為數不多嘅啫嚇，為數不多。譬如公園前咁就係其中一個咯。錯咗一個口咁，你就要唔知兜幾遠咁嗰種。但係得公園前，因為舊啊嘛，其他都係設計過嘅。22號線仲要繼續行喎，大家睇唔睇到前邊？而家已經係8點45分，我過咗5分鐘啦，都唔算近啦。不過前提就係我一路行一路講嘅。呢個就係新嘅入站口咯，我相信。
咁同埋咧，即係新嘅地鐵站咧，佢係會有好多花啊擺喺度㗎，尤其呢度係芳村更加添啦，仲有廣告添。呢幾隻神獸應該係陳家祠上邊嗰幾隻神獸，上邊就有寫嗱，佢有寫嘅，應該係左邊就去芳村，右邊就係番禺廣場。咁我係去番禺廣場方向㗎嚇。上一趟8分鐘，下一趟上一趟3分鐘，下一趟8分鐘，咁意味住就5分鐘一趟咯。仲有電視台喺度訪問添喎。咁啊係啊，今一次咧，呢一個地鐵站開通咧，係連同住其他有幾個地鐵站嘅站口未開通一齊開通埋，譬如話中大啦咁嘅。咁另外咧，今一次呢近期嘅地鐵站開通咧都比較有趣嘅。以往都係逢8㗎，6月28啦，10月28嘅。咁但係近呢一年嘅地鐵咧就已經係改咗呢個規矩㗎啦。總之就係差唔多咁上下開得到咪開咯，就唔使咁迂腐咯。係啊，咁同埋咧，以往開通地鐵咧，通常都係要揀翻晏晝2點㗎。咁啊，18號線之前都係啦，疫情嗰陣開通，好多市民喺門口等住坐嗰個高速地鐵嘅。咁但係依家就唔會啦，依家已經講咗啦，地鐵開通，咁佢就一齊開。咁但係咧，當然都會有啲慶典啦嚇。咁其實咧，呢度應該係媒體已經入咗嚟一段時間，試運行過㗎啦。佢哋咧係會先俾啲媒體，本地媒體咁嚟拍攝一下先嘅，試運行下先嘅，就喺呢度落去。咁22號線，大家睇見嗰啲牌咧，下邊仲有洗手間嘅，花都整到好靚啊！仲真係有媒體，究竟係邊個電視台嘅靚女咧？原來係省台嘅，好亦都會有列車入站添啊！仲有喺個羊城晚報，大家幾耐未睇過羊城晚報啊？嗱咁樣嘅，原來係咁啊，同18號線咧其實係一樣嘅，好多人係打卡嘅喎。最期待嘅咧就係上邊啊，寫住180嗰下咯。哦，而家已經係差唔多9點鐘㗎啦嚇。咁我話係支悠悠行咗10分鐘，咁啊終於上到車廂咯。咁啊究竟去到廣州南站又需要幾耐咧？我唔去試廣站啦，我就去到廣州南站落去月台睇一睇，咁就算咯。都好清晰嘅。我呢位媒體老師咧，其實佢係做緊直播㗎，即係講明咧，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18號線咪同大家做過一次直播嘅？當時都會有少少信號延遲，咁但係大家記住啊，我冇佢咁多器材啊。但係咧呢位媒體老師啊，成個書包，你估佢仲去旅行咩？其實後邊全部都係信號發射啊，各種嘅，上邊仲有隻大灣雞添。咁佢18號線一樣嘅，都係呢種車廂啊，睇下車速先。而家都仲係110。咁啊，究竟會唔會有邊段係特別快咧？其實先頭咧，我都錯過咗啊！佢有一段係好快嘅開得。媒體老師仲去採訪其他乘客添啊！我都係走先，真係好多人嘗鮮搶閘試坐22號線，前邊又有記者啦。我驟眼睇咧，個車廂都幾長啊，最起碼我喺度見唔到個底咯。佢應該係6節車廂嚟嘅，我唔係一個專業嘅地鐵迷啊。佢地鐵迷咧，佢係知道邊度車廠出㗎，通常咧會喺上邊寫住㗎，寫住一個車廂名㗎。咁但係呢個係睇唔到㗎咯。呢度咧就叫南滘站，喺邊嘅咧？其實我係唔知。但係呢度都係睇唔到佢提速提到180啊，咁其實係可以，因為我已經坐過呢種車廂。另外咧，佢仲會有一種咧叫做大站快車，即係咩意思咧？即係有車站係會飛站嘅，因為唔同係以前啊嘛，以前就唔方便啫。
依家你有啲站可以飛過咧，咁就佢自然提速就會快啲咯。要往後邊行去睇下，之後睇下有冇邊個站可以睇到高速列車，再睇下呢度啊。咁啊，佢有呢種長凳嘅，即係我哋平時普通嗰啲地鐵嗰啲凳，但係咧，大家感唔感覺到係會長啲㗎？係咪？平時嗰啲咧坐5個人，甚至咧6號線係好似係坐4個人嘅啫，坐多個落去咧都好似無端端多個人唔係好慣咁嘅。但係呢種咧就係喺呢度我貌似坐到8個人都得咯，大家覺得咧？咁同埋咧，同其他地鐵站一樣啊，廣州嗰啲地鐵咧嗰個凳咧都唔會有個窿喺度嘅，即係固定位置咧唔會嘅，呢個都係。終於啱啱過咗9點，我哋嚟到廣州南站，就係呢度啦。咁啊，先頭咧我亦都睇過嗰個時間表啦，車速啊最快125嘅啫，冇錯，廣州南站。就係呢度去廣州南站，呢幾位應該係真係趕住去坐高鐵㗎啦，我相信。咁啊，呢個姨就應該係買餸嘅啫。呢度咧，你仲可以轉幾條線路咧？2號線啦，2號線啊，可以去到海珠廣場啦，公園前嘅。7號線應該係去大學城嘅，如果我冇記錯。咁啊，同埋仲有佛山2號線咯。嗱，嗰度寫住喎，廣州南站高鐵指住呢個方向嘅喎，又帶大家睇下。佢分咗幾種嘅。第一個咧，城際番禺站，城際番禺站啊，呢個可以去肇慶啊。我當然需要好長時間，係好長啊嚇！先頭急腳上去嗰位先生應該就係去坐高鐵啦吧？嗱，佢嗰個指引有寫啊，呢個咪寫住高鐵2個字嘅，就喺呢度上去，冇錯。我哋就真係要去洗手間啦嚇！去完洗手間再帶大家上邊睇，不過上邊應該唔會有咩得意嘢，因為點解咧？佢係呢個站啊，唔係一個新開嘅站嚟㗎，係啊，佢開咗好耐㗎啦嘛，係咪？呢個就係地鐵線路圖，再解釋一下喺邊度。我哋而家係喺呢度廣州南站，即係呢條魚紅色呢條線路咧。咁啊，下一個站咧就會去得到市廣路啦。即係祈福新村啦，再嚟就番禺廣場。咁啊，另外藍色呢條線又係高速線路嘅，呢個就真係可以開到180公里㗎啦。我哋而家廣州南站咧，先頭講過好多線路啊，地鐵都有4條線啦。咁咧，另外咧，你仲可以坐廣肇城際啦、廣惠城際啦、廣州東環城際啦。廣州東環城際一路咧係可以去到機場㗎，咁你就唔使坐藍色呢條地鐵2號線逐個暫停啦嘛，係啊，一路廣州東環城際一定係快好多㗎，係咪？廣惠城際咧，聽個名就知道惠州啦。咁下一個站你可以去長隆咯喎，你又可以坐地鐵去長隆，你又坐城際去長隆，爽好多㗎。呢個線路咧一路去咧，係可以去到東莞啊、大朗啊、常平啊嗰啲咯。常平大家應該好熟啦。翻嚟呢度，咁啊先頭咧，我哋就喺呢度過嚟嘅，睇唔睇到？呢度西朗啊，西朗 OK， 一路過嚟坐咗幾個站，就嚟到呢度啦。總站咧就係會去到芳村嘅 OK。大家仲記唔記得早幾日我哋去食羊肉火鍋燒烤，就係呢個站咯，新開嘅。10號線可以一路兜，兜到翻去廣州東站。廣州東站咧就搭和諧號翻香港啦。去羅湖呢一度呢個係11號線彩虹橋咧，即是話西華路 OK， 好勁啊！但我見到個奇景，不過即係人哋係冇做啲唔好嘅嘢㗎嚇，就嗰啲遊客咧啱啱落高鐵啦，喺度坐地鐵嘅時候咧，有個位喺度換衫，即係佢唔會係赤身露體，不是啊！即係除咗啲衫，因為外省好凍啊嘛，夜媽媽。嚟到廣州，而家幾點啊？而家9點鐘，梗係好溫暖，佢即刻除咁啲衫佢咯。
咁啊跟住就走去玩啦。佢啊爽啊，今次可以坐到呢個高速鐵路，真好彩！就喺呢度啦，又見到啲媒體老師喺度準備收工啦嚇。呢度又幾方便喎！嗱，22號線你一出嚟，嗱呢度啊，咁啊佢又好清晰指引，我唔去啦嚇，因為我冇高鐵票，我去嚟做咩咧？好清晰指引嘅喎。但係如果佢可以寫埋仲有幾多分鐘咧，咁就成件事就更完美啦。即係喺呢度步行過約幾多分鐘，哇！咁啊完美到爆啦，係嘛？因為上邊啲字其實你可以改嘅啫嘛。今日唔係8分鐘喎，今日可能變咗10分鐘喎，你改嘅啫嘛。哇！咁啊 very good 啦。不過而家都好高分㗎啦嚇，就喺呢度出站就得㗎啦。同時亦都見到好多去趕高鐵嘅乘客啊。咁啊我唔趕高鐵啦，我就翻返去西朗市場買餸啊，睇下買啲生菜啦，買啲餃子啦，買啲如果有我會買啲紫蘇葉嘅，紫蘇葉包烤肉好食㗎。仲有乜嘢？雞蛋可能都會買，因為我今日有開車嚟㗎，咁雞蛋可以擺㗎嘛。仲有咩啊？到時去到再算啦。豬骨嗰啲應該唔會買㗎啦，因為我哋去清遠都有嘅。其實咧要去清遠咧喺呢度都好方便啊。先同我講嗰個東環，即係往北嘅機場嗰條線路咧，就可以去到清遠㗎啦。咁都幾快㗎，我記得係。嗱冇錯啦，大家睇下上面嗰啲細字啊嚇，睇唔到銀盞兩個字咧，其實嗰度就已經係清遠啦。仲有清城、周深就係一種雞嘅品種嚟嘅。OK， 一個賣雞嘅地方，唔係雞嘅品種。都好快喎，可以去清遠。剛好咧，我哋係遇到一部快車。快車即係咩意思咧？佢就唔會停車嘅呢度，嗱直接走過去啦，係咪？我唔係啊，佢係熄埋燈㗎架車，即係直頭係唔載客㗎。佢應該係呢個站熄燈，唔知啊。佢同1號線嗰啲唔同，1號線嗰啲係唔會寫住㗎，係唔會寫住話哎呀呢個唔停車㗎啦。過咗就過咗，佢係會寫住㗎。OK， 嗱邊一站會要等幾耐，會係快車，佢都會寫住㗎。咁同埋邊個車廂係會凍啲，佢都係有寫住嘅。咁同埋上邊有廣告咯。各位媒體老師真係勁，唔需要穩定器，專業即係專業啊！淨係攞個腳架就佢仲勁添，直頭腳架都唔使。專業即係專業啊！0932我又翻嚟呢度啦，咁啊呢度咧西朗站，嚟呢度咧又多咗好多叔叔阿姨啊、靚仔靚女啊去市場咯。眼見咧先頭我睇住嗰個車速表，大家都睇見㗎啦，我都睇咗幾個站㗎啦。佢始終咧係因為好似可能我分析咁啊，佢每個站近嘅話咧，你好難一下子提速提到160咁樣直線嘅咩？咁所以咧，我眼見最快係掂到83，就已經係最快啦，去唔到83，129好似係啊，應該佢限制咗係83，限制咗係車長咁咩？83都好快，83都好快，真係可以做得到。坐1號線嚟到西朗轉線，再南站，芳村啦，芳村可以咁做，係超級大。嚟到呢度又要揾出站口，應該係呢個方向嘅，冇錯。哇！仲有好多員工過嚟呢度影翻張靚相㗎。佢可能會係有份整地鐵嘅呢個地鐵站嘅工作人員嚟㗎嚇，唔出奇嘅。廢話少講啦，快啲完成夫人安排嘅各項工作先。如果唔係今晚翻去，即係食自己就唔掂㗎啦嚇。去買餸。
邊呢班靚仔靚女仲喺度講緊啊！呢搭車唔使錢，梗係坐嚟喺度買餸啦。咁啊有一個啊靚女咧就講：哇，咁啊好遠！但係靚仔又話咧唔係，又唔使錢，搭車過嚟買餸啊嘛。靚仔仲話咧，不完全統計有2/3嘅人，廣州人咧都係嚟西朗市場買餸嘅。因為我啊覺得呢個數字未免有啲大咗啲，不過咧都近㗎啦，我覺得真係。而家係10點鐘未夠，全部都係買餸嘅人啦。有地鐵喎，梗係方便啦。特別開心嘅，梗係啦，買到好嘢，買到平嘢，得嚟又有本，得嚟又有得食啊！又唔使日日走去買嚟買一次就得啦，幾好啊！真係。咁同埋咧，即係大家都好開心啊！講晒賣菜經咁，不單如此，我諗呢度咧仲多人過廣州南站啊！時咧我哋一係開車嚟嘅，好少見到呢種情景嘅。即係多人過廣州南站喎，所以得個人咁平就咁解啫嘛。你多人買咧，自然就平噶啦，因為個貨流量大啊嘛。大車細車咁喎，係啊，推埋部單車嚟買噶啦，1袋2袋噶啦，乾嘅濕嘅。水果又有，一啲技巧都唔使。行去嗰邊頭啊嘛。有人講㗎嘛因為先頭我嚟食早餐嘅時候算係多人添，依家仲多人喎。因為我有賣粽㗎喎，賣糕嘅。平時同佢老婆懶咧，其實最主要係佢懶啫，我唔懶嘅。好少會咁早嚟啊！係咧，都係滋滋油油飲完茶先過嚟。其實咧，有好多叔叔阿姨啊、靚仔靚女咧，都係好似我先頭咁㗎。咁佢可能會送埋個孫翻學先嘅，咁咪再過嚟咯，或者拉埋車仔送個孫翻學。咁送完個孫翻學啦，咁咪再過去市場，好似我時候咁食個早餐。食完個早餐咧，咁就買餸咯。好鬼盛大嘅場面嚇！有冇今日係新地鐵開通加持咧？我相信都係有嘅，但係唔係大得咁交關嘅啫。同埋呢度冇乜人喎，係咪應該買個奶粉翻去俾老婆食下咧？算啦，佢食自己嘅。嗰度做咩？嗰度買煲湯料啊！嗰啲人喺度行出嚟我都係唔過嘅。另外咧，今日天氣又好翻啲啊！大家睇見其實咧都有啲人啊着短袖㗎，就唔使好似琴日咁咧着咗隻粽咁啊！凍咗2日嘅啫，廣州天氣係啊，所以咧多翻啲人唔出奇嘅。好新鮮。仲有好多冬菇啦、陳皮啦、冬菇啊，唔貴啊，38蚊1斤。蒸雞啊，呢個好好食㗎。仲有瓜子同埋花生，而且已經係賣掛力㗎啦，13蚊一本、10蚊一本都有，甚至乎5蚊一本都有嘅。咁我而家咧又翻嚟呢度啦，兜兜轉轉，都仲係咁多人㗎嘛，一樣係咁多人啊！都有醜蘋果買少少翻去啦，個樣越醜越好嘅。呢個已經係算係最 fit 嗰種㗎啦。之前喺順德買過嗰啲仲 fit 啊，不過都唔差。同埋咧，佢係4蚊半，貴過我上次喺順德買嗰啲啊。順德買3蚊幾嘅，因為都已經係叫貴咗啦。但係唔好理佢西朗市場呢啲外邊起碼賣到8蚊啊，同埋冇咁靚咯。我唔買嘅，因為聽日都唔喺廣州。呢間鋪頭嗰啲餅啊、酥餅啊，好好食嘅。板栗酥啦、綠豆餅啦都得嘅。咁啊，你唔怕身體負擔，下邊就鹹蛋黃餅啊。之前試過有一次，老婆突然間肚餓啊，我咁啱經過喺度買咯，好食到不得之了。因為點解咧？其實佢後邊有焗爐嘅，而家已經唔算火爆，佢啱出爐嗰陣啊，佢打膠咁賣到。你睇見佢請咗4個公仔，就知道3個唔好意思啊，就知道好生意啦。
嗰個葡撻1蚊半㗎，有一種咧行花市嘅感覺喎。花市咧仲要咁喎，花市好多人淨係得個行嘅啫嘛，去行個大運先咁啊行花市。但係今日咧嚟西朗市場就個個都係要買啲嘢翻去㗎，就唔係淨係行㗎。咁同埋我係想睇下啲蟹靚唔靚啊，整啲蟹食下都好啦嚇。價錢最緊要價錢。啱啱上市有呢個賣喎，釋迦果呢啲咧未熟嗰陣就唔好食嘅，一熟咗就好甜㗎。但係你要把握到佢嗰個啱熟嘅時間咯。咁但係如果熟咗咧賣就賣得好平啊，呢個13蚊一斤，呢個應該好靚。菠蘿啦，同埋椰子呢啲海南運過嚟嘅，因為呢一檔咧佢專門賣湛江貨㗎。而家呢個時間咧就因為就係湛江海南嚟廣東省，你要經過湛江㗎嘛。就有呢個後邊寫住泰國椰車，唔係湛江。而且靚女咧，一日最開心嘅時間咧，除咗同個孫玩以外咧，就嚟買餸啊！因為買咗啲好嘢翻去咧，就可以煮個大餐。咁啊，自己食就同屋企人食，咁啊開心咯。同埋先頭嗰個蘋果真係算平嘅，4蚊半。呢啲新疆嘅阿克蘇就係新疆蘋果。香港觀眾如果喺深圳見到，其實都可以買嚟食下嘅。我係一個唔中意食蘋果人嚟嘅以前，但係而家慢慢都中意食嘅。但係你要買靚嗰啲咯，佢係有個糖心嘅，呢個6蚊大酒炒蘋果，有個糖心嘅。仲有賣番薯嘅咧，以前我哋買好多嘅，而家個老婆懶咗唔蒸，咩品種都有。又嚟到賣海鮮嘅地方，咁啊先頭咧就想話買蟹啦嚇，咁啊買大閘蟹嗰種嘅，咁啊但係咧又吸引咗啊前邊呢個湛江生蠔，咁啊點煮咧好簡單嘅啫。首先有老細會幫你開埋，但係我唔需要，因為今晚食咧蒸，好似去山市場嗰邊咧寶業路咁樣蒸就得㗎啦。咁啊有平有貴，平到1蚊一隻都有。喺呢一行啊，1蚊、2蚊、12蚊、12蚊嗰隻太大，其實3蚊到4蚊係一個最好嘅選擇嚟㗎嚇。大家等先嚟睇咗啲蟹，同埋我會買啲蔬菜先嘅，睇啲蟹靚唔靚平嘅。呢個區域係淡水魚啊，油咧仲喐緊嘅。鏡頭嘅右邊咧就斬緊魚頭咯，左邊又斬緊魚頭咯，好震撼嘅畫面。樣都買唔成咧，其實我買啲貝翻去都係可以啊，嗰啲白貝咁啊，揾啖湯飲下又得。阿姨啊同阿叔叔啊喺度諗緊今晚食咩？枝竹炆鯇魚我聽見，哇過癮喎！鋪就呢檔，仲有魚滑都有得賣嘅。不過今日開箱戰利品嘅時候啦，咁首先第一個就係呢個蘋果，我係買咗6粒嘅，6粒蘋果，丑蘋果嚟㗎嚇，使咗8蚊7。8蚊7隻，即係一粒1蚊多啲咯。咧就係呢3隻，唔係呢一隻嘅蟹啊！佢話阿老闆娘話而家蟹供好，咁啊開價18蚊，我要3隻就收45就得㗎啦。3隻咁咧，老闆娘咧就話快擺喺雪櫃得㗎啦，1個鐘頭之內啦都得嘅。呢個我淨係要咗唔係3棵都冇2棵嘅生菜，咁咧因為係生食啊包住，其實我已經揀得唔算靚嘅先後心急咗，有啲會再靚啲咁，當然價錢會貴啲嘅啦嚇。但係你睇下1蚊6毫半，呢個睇得唔係好清楚係嘛？4毫半紙係5毫嘅，又係平咗5分錢啊！支付寶紫蘇葉，哇包牛肉食好食啊！仲有呢個咁圓碌碌嘅洋葱啊，1蚊2啊！後仲有呢度買咗5粒嘅檸檬擺得㗎嘛，7蚊6蚊7咋？咁啊所有嘢咧就最貴就係呢壇嘢嘅啫，其他都呢個8蚊，呢個使到全部加埋50蚊出頭啦嚇！咁多人願意嚟西朗市場買餸嘅，咁今晚我哋就翻去食翻上次喺山姆買嗰啲烤牛肉嗰啲肥牛片啊，其實已經食過啦，真係好嘅嚇，所以點解咁多人去山姆就係咁解啫嘛？有啲嘢內地真係又冇咁平咁靚，又係抵佢嘅，多人去嘅咁啊好啦，下個環節今晚見啦嚇，唔講咁多啦，大家有機會翻嚟西朗市場行下，真係好過癮嘅。正啦，又嚟到晚餐時間，呢個係第一輪嘅咋嚇。
烤肉啊！咩啊？呢度再嚟咧就到啲蟹啦，咁啊已經蒸好咗噶啦嚇，食得噶咯喎，其實食得噶啦，放咗一排嘅啫。已經蒸好咗啦。至於呢度咧就仲有紫蘇葉啦，同埋洋葱。另外呢度仲有一堆生菜，個生菜都幾好喎。我烤。好，嚟開始烤啊！你烤定我烤啊？都係咁等落去嘅啫。呢個咗。呢啲。嚟，呢個係啲檸檬，即係檸檬擠落啲肉嗰度。係啦。哦。至於飯咧就得啲咁多啦，咁啊其實冇所謂㗎嚇，唔使食咁多飯嘅夜晚黑。就會趁住阿爸阿媽翻咗去肇慶，咁我哋又食呢啲啦，唉正啊！至於對面嗰個咧已經哇包緊啲生菜啦。另外咧擺少少洋葱喺呢度咧就 O K 㗎嚇，即係煎咗之後咧可以食埋啲洋葱嘅，或者將佢同嗰啲油啊分隔開都得。咁樣攤開佢烤喎。一定要攤開佢啊！係啊。聽講話咧，山姆啊，去到啱啱過去嘅週末咧，一樣係咁多人，仲誇張過第一日開張，咁啊係週末啊嘛。第一次週末，係。怪唔得唔俾佢星期六日開啊！係。仲多人過今朝去西朗市場啊！因為而家芳村真係好多城市啊，遲啲又開個萬象城嘅萬象匯，塞咗咁耐車咧，終於見到結果啦！嗱，今朝咧我就去坐過嗰個22號線，即係你有坐過？我係放學嗰陣坐。放學嗰陣坐，因為佢翻學其實好少人嘅，去啲多人嘅車站都冇乜所謂嘅。咁啊，放學就咁啊，快唔快過平時咁樣啊？一模一樣。即係時間係冇快咗，仲慢咗，但係人少咗。係。嚇，即係平時嗰啲係得個企嘅啫，而家可能有位坐添。全程有位坐。哦，即係翻嚟嗰陣啊，講緊嘅係去程一定有位坐，因為佢好早出門口嘅。今朝咧亦都睇社交媒體啊，好多人都講其實內地啲車都係咁，因為真係好快嘅。包括我哋平時坐嗰啲5號線啦，都係喺某啲區域咧，佢因為開得快咧，係聽唔到講嘢嘅。同老婆傾偈就係嗰句聽唔到嘅。中山八到西村西場嗰段啊。以前我講以前啦，5號線第啲就唔講啦。5號線咧啱啱開通嘅時候咧，就大概45分鐘左右嘅，即係車。冇咁誇，半個鐘咯。半個鐘你話講翻嚟啦。最係啊，咁啊後來咧，到佢就慢慢熟習咗咧，啲車密咗咧就提咗速啦。咁啊，起碼快咗1倍都有嘅。咁啊，包括而家新開啲線路咧，其實已經全部提速噶啦，即係佢已經係用到最大限度地快嘅啦。咁啊，只能係密啲班車咯。咁佢又會寫住幾時就有車，好似香港喺羅湖啊嗰啲咁會寫住，講咗幾句嘅喎。個肚已經咕咗一聲啦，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哇，好靚喎啲肉！哦，邊嚿係我㗎？你可以用嗰隻筷子啊，熟㗎啦。係啊，熟就可以啦，呢個。我就係將佢分開啫嘛，啲筷子。係。呢隻筷子已經彎咗啦，先熟嘅。啲洋葱咧，其實烤一烤就得㗎啦，唔使烤咁多。未得。唔怕，早幾日我先食過生洋葱，幾好食啊，幾解膩啊！即係嗰啲油膩咧，呢啲咁得未㗎？等佢滴揼啲油先係嘛？滴咗啲油先。得㗎啦，呢啲。係啊，可以熄晒啲火咯喎。熄咗啦，熄咗啦。哇！呢啲滴咗啲油咁咪得啦，擺喺呢邊。再嚟仲有呢個提子汁好飲喎。我哋已經飲做第2樽㗎啦。佢一晚買2支。係一晚買2支，好似係30幾蚊。佢配料表好似就係。好乾淨下。我反正睇過就係得葡提子汁。哦。就係咁啊，同埋水啊嘛。等我睇下夠唔夠啊？你可能。嗱，再睇過啦，防腐劑為零。睇唔睇到？應該睇到啦，我睇到。就1.6升嘅。1.6 2支，不過幾多錢唔記得咗啦。大概3升零咯。35蚊。咁樣咯。35蚊2支。係啊，咁你3升幾咁1升都係圍到10零蚊。
都好抵飲啊，好抵飲濃嘅。好濃係，就係你唔使一次過飲好多，一啖仔咁啊已經係夠喉㗎啦。我仲可以溝水嘅，佢仲可以溝水。啊，仲可以溝啲水或者我呢個杯啊，你少少檸檬，今朝買嗰個檸檬係嘛？係啊，夠咯。我呢度仲可以溝啲水，就算溝咗水佢都好濃。咁啊講下講下咧，呢度就已經開始包菜食嘅，個女已經食咗好多啊。食完係啦，好。嗱，你怕好油膩咁樣包住啲菜咁咪得咯，係咪？就咁等落口得㗎。哦，唔記得咗一個重要步驟就係剪開佢。因為好難吞啊，咪死啦！剪細塊啲易吞好多。同埋鹽都唔使落㗎。唔使落鹽啦。因為你太長啊。再配埋啲洋葱，早幾日喺漢堡節，大家唔知有冇睇嗰集影片啊？咁咧喺個爐邊嘅，佢個老細係唔係現即係生嘅咁樣？但係咧配埋啲肉啊，咁樣紫蘇葉啊，咁你可以咁包住食。咁包住食，香好多。個紫蘇葉又有段故啊！咁我一早係諗住買紫蘇葉嘅，咁一見到有個阿叔咧，每一間去摸下佢，佢又唔係攣爛起葉嘅，攣爛都係一塊葉嘅啫，冇所謂嘅，檔主又唔係好介意嘅。佢摸一下，咁我跟住嗰個阿叔，我見佢摸過一檔，咁啊走咗去第二檔，第二檔佢一摸完就買啦，咁我跟住佢買咯。阿叔買咗一大把，收1.5蚊，我呢度買咗一細把，5毫子，5毫子。啊，內地啲嘢真係好平。3蚊咯，唔係三棵啊。咁我又唔敢買咁多喎，好似。夠㗎。夠唔夠？夠啊，係啊。咁同埋我想揀啲葉大啲嘅，咁你都係食葉嘅啫嘛，葉大啲，咁啊夾住嗰啲肉咁嚟食咯。喺屋企係其實食烤肉係好抵食㗎。我有觀眾跟我哋買咗呢樣肉。買個肉咧喺外邊咧就應該係批好晒嘅，即係我講外邊唔係中國境內啊，喺外國啊應該又批好晒啊。咩？你咪買個爐翻去咯，係咪？上網 Walmart 嗰啲全部有得賣啊。啲味係唔同啲。即係你喺沙姆買呢啲肉，就唔使自己切。講翻個地鐵站啊，我後尾睇翻啲直播啊，即係有本地媒體直播啊，咩廣州電視台啊嗰啲咁去噶嘛，咁就講咗好多數據，確實咧真係方便咗好多，將沙縣嗰邊嗰啲客又吸埋過嚟，番禺嗰啲客又吸埋過嚟買餸啊，因為個個都知道好旺啊！你話真係遲啲連香港啲觀眾吸埋上嚟。唔係，因為其實已經有個雛形睇到啊。即係嗰個太古里啊。已經得幾間店開，已經爆。佢講太古里係。因為佢嗰個形成一片啊嘛。你而家就係少呢啲高級嘅商場啊嘛。喺戶外嘅。係啊，以前嗰種咧喺室內嗰種舊型嘅商場已經有啲落後。真係落後。因為芳村咧有一樣比較得天獨厚嘅。近江。近江得嚟，仲要過去南站，其實好快嘅。開咗呢條22號線之後咧，就打通咗佢。咁以前你就係最簡單天河，其實南站係幾遠㗎，包括我哋而家住緊呢度嘅。但係芳村就唔係，過去無論揸車。哇！嗰邊就爽啊，去南站。快到啊！我都話啲觀眾喺度問邊個區域住得比較好，雖然我哋住越秀。但我覺得其實真係啊，芳村都幾爽。你淨係講居住啊，你唔好話喂我樓下要翻工嘅，咁你住天河咯。但係嗰度係純居住屬性啊嘛。買餸又平喎。係啊，買餸平喎，大市場又有，三澳又有，又近江喎。而家仲要有埋太古里。又或者朝頭早起身過去
南海飲茶又得，連去順佛山飲景茶又得，跟住去老荔灣嗰啲，又方便，一個站就過咗對面啦。真係越食越好食，少少肥，燶燶地。食完啦。仲有蘋果，再飲杯。哦，個炒蘋果係得唔得啊？今次冇上次咁好。我見過有個8蚊幾嘅，呢個4蚊半，即係開始喺粉擺耐咗。唔係炒蘋果到一定時間就哦唔係幾好食嘅，哦，佢就開始熟㗎啦，哦熟之後就粉啦。係要生嗰啲，好生好爽啱啱嗰啲。開始上市嗰時，而家就過咗期，即係大概11月啦，11月。係啊，佢啱啱上市嗰時係最好食嘅。哦，仲有一嚿再煎一輪，仲有一好啊。嚿瘦嘅，但係佢未解凍啊嘛。哦，即係你翻到嚟就揾個袋分開佢，因為你分開一袋一袋咁樣，分我一袋就難解凍你一平。咁啊，呢一個就係瘦啲嗰個嘅。先咁佢一條一條咁擺落去，咁得啦，係咪？如果你覺得多油，咁紙巾抹咗佢就得㗎。唔使啱啱暫時唔使住瘦嘅佢又唔係因為我哋今一輪都係煎啲瘦。其實肥牛好食啲，我同你講。係。你去三冇買肥牛，嗰個牛上腦係瘦啲嘅。咁如果你覺得咩嘅，如果我買和牛都冇所謂嘅，貴啲啫嘛。咁一條一條擺喺上邊，好快熟嘅。佢又切得夠薄喎。係啊，佢切得夠薄啊，唔使要人自己切。甚至乎你食咗3條夠啦，唔夠煎多2不條。過呢種肥牛咧係攞嚟咁烤嘅。係。你如果攞嚟打邊爐，覺得佢好肥。係。嗰啲又去晒啲湯度啊，湯底又。好鬼肥嘅。呢種方法係最好嘅。即係你攞嚟烤肉係最好咯。差唔多啦喂。接落嚟咧就到隻蟹啦。個女話飽個頭唔食，大家記住幾錢啊？開價16，係唔係18？當時我都記錯咗，16咁啊，就價都唔使還，你買3隻，45蚊咧咁嘅嚇，得唔得咧？我撳都冇撳過啊，喂，咁咯，一般啦，因為我呢隻爭啲喎，好似冇咁好喎。佢唔係嗰啲好多黃嗰種喎。陣間試下嗰隻咯。係嗱，唔好理佢。都新鮮。至於佢啊，繼續烤肉啦。檸檬汁。好好食到咩？你話有埋檸檬葉咁嘅。全部檸檬